度啲火車最討厭就係我等咗5架車定4架車，全部都係 Limit Express，佢全部都直接出到去 Flinders Street，咁點返屋企啊？真係可能 tram 轉 tram 仲快過咁樣，好討厭啊！咁啊頭先翻咗去傾下曬文啦，咁佢哋都好討厭啦，同我講1點，跟住我醒咗，同我講3點，跟住之後我出咗門口，佢哋寫2點半，我頂你個肺，玩晒啦你哋！我唔知個水牌幾時真幾時假，5點55分仲有2分鐘 stop 我 station，頭先就寫 Limit Express，咁點啊？而家6點嘞噃，都唔知邊架車上得邊架車唔上得咁，好討厭啊！呢度嗰啲火車安排，因為呢個放工時間，同埋今日星期5啊，咁頭先行咗 Coles，佢哋嗌我食 kangaroo 食袋鼠，邊度揾袋鼠食啊？咁然後買咗啲嘢食，因為今朝食晒啲包，我要食埋包火腿同埋啲雞蛋。唉，等車，繼續等車返屋企。頭先買咗餅啦，又1蚊包餅，2蚊包甜聽。麵包都係咁啦，唉，我唔知啊，好討厭啊！等車，我繼續等車啦，拜拜。